應該打唔使打晒啦，打2點5、2點啊。咁我冚住佢。冇雲啦，撳咗個跌沙就咁啦，撳住就。呢度。嚇！撳住個掣。唔使錫佢，大力冇得㗎啦，羽毛啦。呢個期。唔係多期㗎，呢啲近期就唔係多期，都出年3支喎。就咁冇，有咁勁。係啊，你咁大力應該可以嘅。熬幾耐到啊？你覺得佢冇晒PPT 就得㗎啦，啊，即係嗱，冇晒啲咩泡？即係冇晒沉澱得㗎啦。原本係點㗎？白粉嚟嘅。仲有我俾下你睇。白粉啲糊裝粉嚟嘅。啊。全部掃翻入食心。要。佢5分鐘，得唔得啊？你撳3咧，你影緊啊？撳呢個。成盒。呢個啊，呢個就係。喺上呢個 focus。影緊即係 focus。啊！你影佢唔係耐少少。國內得影得好靚好靚，睇到。我哋嗰度好多嘅。都係主要有牛奶咁嘅喎。睇唔到俾你睇。O K 㗎啦，其實即係咁大冇都 O K 㗎啦。啊 OK。啲姑娘都冇點大。唔係。得唔得啊？咁點啊？係邊人打咗出嚟？差唔多。仲有冇人打？ O K 咯，O K 咯。咁之後咁啊抽出嚟一打落去就知喎。嚇？呢度粉嚟㗎。因為我係啊，白色嗰啲係㗎。嚇！但係都唔係粉狀咁嘅。係粉嚟㗎。係粉嚟嘅。係bubble嚟㗎，好細嘅 bubble 嚟㗎。我知。因為我抽佢淨係打到呢台裏邊做，直接打落去得㗎啦。係啊。都唔跌嘅。咁而家點啊？你無先，而家有水先。有水先啦。咁倒篤啲膠落去。就係篤咗嚟抽啦，係啊。呢度。係啊。唔係。篤咗嚟抽先，呢度咁樣。佢係咪應該掹嘅？應該唔係，你好似咁抽咗先，係咪掹嗰啲咪先抽？掹咗先抽。係咯，請意識有卡梅拉對住你嘅。冇所謂，咪人。影緊你 show 啲嚟睇。係抽咗嚟先。係。抽落嚟。抽2點。睇唔到。唔使抽晒。抽。2.5秒。2.5秒。2.5秒。係。咁跟住我揾啲針筒打落去，係啦，可以用針打佢啦，係咯。哇！呢啲光成咗收。好啦 ，Red， 你哋可以咩啦？好啦，咁我準備啦。手紋用邊架？用呢個睇咗先咯，睇。可能呢度要幫手撳掣。暫停喺呢度。哇！睇唔到添，啱啱睇唔到，影唔到啊可以錄嘅，錄都得。Jenny 嗰啲 set 咗嚇！啱啱睇唔到嘅真係。嗱，睇啲針先啦。咁咪搞翻高啲。佢頭先都好似唔多學有呢啲咁嘅嘢。啲氣。係咯。出咗嚟得啦。咪先，使唔使我打翻啲水落去先？喂，你唔係經嗰條？唔經嗰個，直接打落去嘛。就咁打落去㗎？唔係，我哋打血管嘅，正常即係人體㗎。係啊。咁佢冇血管冇得 flow 冇得流㗎啦，佢係。唔係因為咧，佢呢條係去到血管㗎嘛。唔係，佢冇血管喺度嘛，但係呢條針咯。佢血管行㗎嘛，佢冇得行。絕針㗎，即係呢度光。但係如果我哋喺呢條喉度打啲水落去，咪覺得佢行緊。我打少少水落去先。你要不停咁樣人不停嘅咁樣㗎嘛。係咯。咁你不停要。咁不停咁樣樣，你先試得真嘢㗎。如果佢哋直接就咁樣入啦。因為佢冇咗個 circulation 嘅，你明唔明？但係你冇 fluid 嘛？而家唔係你而家打咗落去揾個 ultrasound 見唔見到嗰啲 contact 先？最主要係有冇反應？係最緊要呢一支嘢嗰個反應。不過嗰次佢都睇到有反應，不過只個反應未理想，好少。即係好。有，但係有反應佢係啊。係啊，翻啲激光。唔係啊，其實我覺得，啲水流埋出嚟啦，你等翻落個桶度。OK。你唔好你刪咗。你幫佢手啦，不如。你刪咗個呢度。因為睇唔到㗎啫，影唔到啊。唔
呢邊開呢邊我接福定咩啊？呢邊開就唔係先。幾唔得啊？12個 cm 咧就前。即係高啲仲係仲高啲。仲高啲啊？影唔影響我哋維持啊？跟住佢話先。整翻一個你睇咗先啊！嗰個同個。我打水落去。哎得，見到呢度，就呢個用呢啲針啦。我打試下，開咗未㗎？喐咗㗎？未，唔係而家準備咗未㗎？DDM 未開，開咗㗎啦。開咗 DDM 咪撳 counter 啫嘛。先撳 counter。你話幫聽邊度啦？乾唔乾淨啊？你手乾唔乾淨？counter 上邊咧最頂 62。你62上邊。唔好 62啊！啱啱係做咩？你睇埋最上面嗰啲。我嗰個時間。你啊，睇到未？不過嗰邊好白，睇到未啊？俾啲薄埋啦，俾啲薄埋睇到啦。入咗啦。入咗少少。扯住埋咁多。係啦。但係你嗰邊冇嘅。光晒嘛。低啲個機睇下。佢suppose應該係睇呢個嘅喎。唔係呢邊。嗱，就算呢個黑咗，呢個都一樣咁光嘅。我哋究竟睇呢個定睇呢個？呢個嗰邊，呢個係瞬間係睇白色嗰邊嗰個㗎。呢個，咁你嗱我收到。平時睇嗰邊嗰個。白㗎，咁點睇啊？平時睇嗰邊嗰個㗎。睇呢個㗎嘛，你。呢個啊嘛，你話？嗰個瞬間嗰時睇嘅。但係佢呢個都咁白嘅。嗱，我再抽翻上先。係啊，我。睇到未啊？我打到你咧嗰啲咯，係咪啊？收晒佢先啦，嗱。呢個 monitor 嘅啫，呢個。呢個 monitor。唔係啊！你而家教睇右手邊嗰邊嘅。嗰個咧睇到啲 bubble 啊。呢度。係咯，就呢啲咯。呢啲啊。係咯。係咪？你而家打緊落嚟。係啊。你都打緊係你喺佢啲針嗰度啦，睇佢啲針頭啊。但係你呢個唔係血管嚟㗎。我知係。但係你嗰個係咪血管嚟㗎？唔係血管嚟㗎，求其打落去啫嘛。我求其打落去啊。你喺啲 bubble 咪爛咯，皮皮薄薄咯。咁呢個我嚟做咩啊？呢個。你而家打翻CT image 咧，睇下隻 CT image 咁唔咁？嗰邊上面係啊。Switch 1 Switch 2咧，冇分別嘅點解？一個呢啲咪爆唔喐啦，平時嗰位冇㗎啦，睇下佢因為睇而家攤緊個時間㗎嘛，呢啲都係。但係如果你咁睇呢啲，好似爆緊咁。其實應該有冇兩個曲嘅compare兩個曲嗰個反應出嚟咧？不如擺個。陣間我哋又可以咁你知道嗰一樣，即係呢個兩個曲裏面嘅 difference 有幾大？睇呢個。被打咗喎。不如擺喺呢度。focus up 啲啊！上啲。唔係喎 ，focus 好似喺呢度低喎。呢度就係啦。OK，focus 低翻啲，呢度要低。我打呢個睇下。光啲啊，唔夠光。我係咁光㗎啦。而家 T 0.MR 0.幾啊嘛，啱。
睇到未啊？你白色嗰啲咯，嗰啲係咯。跟住走喎，係近似嗰啲嘢咯。兩個 B 係咪睇到嘅？先兩個 B。啊！嗰時你係咪揾過咩啊？講話阿許醫生係咪漏去做呢一樣？講話唔係話，唔係啊！講話好似最近都有賣，又唔記得咗。你睇呢啲咪啦，係咩？啱啱冇㗎嘛，先但係佢如果咁樣應該爆晒啦，係嘛？係啊，你好照住佢爆。唔係喎，嗰啲水真係跟住走㗎喎，啱啱冇㗎啦，一打完之後咧，睇到未啊？佢都真係行過啲嘢。咁其實點解你唔將呢一個嘢咧，直情換條喉嗰度打入去啫？嗯？你頭先有條血管啊嘛，呢個。但係你打你冇 flow 嘛，你除非你而家嗱，我打啲針落去，咁樣打，佢係咁樣打。呢啲咪咯，個泵咧，不停咁泵落去，咁就有個。唔係你即係同血管嘅嗰個。你有個漏斗就可以竇高佢咁倒啲水咁樣，但係你中間要揾個。嗱，呢啲咪咯。我哋泵啲水落去咪得咯。不停咁咯。係咯，不停咁，我哋唔緊要話大把水。嗰啲係咪咧？應該係，先我擺喺度先。跟住咧，我哋再打啲水落去。點解佢撳嗰下佢係黑晒，然後你一打落去咧，佢跟住光喎。嗱，呢啲咪咯，嗱，呢啲係咪光嚟㗎？要等嗰一輪咯。而家都可以一打落去係光嘅。嗱，呢啲咪光咗咯？呢啲啊？呢啲係啊。但係佢放嗱，呢邊如果冇嘅啲地方應該冇。但係我覺得你打落去。嗱，呢度冇㗎啦。我覺得你打落去。嗱，呢度冇藥㗎啦。呢啲唔睇到未啊？頭先你打落去嗰啲係咪打正落血管咯？我點知啊？係咯，嗱，你都唔知係咪打落血管，你而家主要打。唔係睇到嘅，睇到喐㗎啦，睇唔睇到啫？我覺得佢全呢部都喐。唔係。不過打落去係真係即係準，即係同人嗰個。嗱，呢啲咪唔喐啦，睇到未啊？呢啲位唔喐㗎，接近嘅真。睇唔睇啊？即係打落去。呢位唔喐㗎啦，呢位唔喐㗎嘛。睇到呢度咧，佢咪喐，佢啲 bubble 喺度爆下。你知唔知啊？睇啦，好似佢咁樣。因為佢有反應㗎嘛，bubble 入邊。係啦。有啲爆到冇咯，開始慢慢冇。係咯，因為2分鐘啊嘛。如果要睇有成4分鐘。因為我哋長期喺度。我哋慳咗未啊先？冇而家5分幾鐘㗎喎，係嘛？嗱，而家6分幾。呢邊就有卡，呢邊就有卡。呢度一樣。兩個機唔同。你打落去就係一個 lever 咋嘛？你頭先呢度卡咪即係而家都係你嗰個換個 linear 過嚟望下，不如。呢隻？啱啱你話試呢啲又得㗎嘛？睇下會唔會變黑唔知咯。唔係變光。你嗰個啱先。你哋坐喺度。咦？咁係咯，你擺翻嗰個位咪喺度咯。好啊，鬆啲俾我得唔得啊？太悶啦。鬆啲啊！我驚你跌嘛。呢個0.07呢個咧。都係0.68呢樣。係咯，勁大好多，喎。大好多，大咗10一個位數。係咯，可唔可以細啲啊咩細啲啊？MI 咯。0.68，應該0.0。睇下個位數。嗱，呢個仲喺度啊。睇到咩啊？呢度咯。呢啲咁啊？係咯。哇，係喎。如果你用呢個，你睇呢個啦，你睇呢個咧。
咩啊？我影呢個電腦先得㗎。影緊啊？係咪有冇酸？酸冇大晒。有冇啊？嗱 V 一黑色嘅嚟，因為佢咧跟住冇咗啦。酸咪最佢勁嗰頭喎，會唔會咧？0.47呢個，睇到未？呢度啊。哇！呢個9分鐘喎，佢已經。嗱，好似有啲咩咁咯，就咁啦。咁跟住嗰個係相應翻個 comment 曬就。係啊，因為你到時呢度維持得耐啲嗰啲好難，因為佢冇流到出去啊。係啊。嗱，你 flow 你一路流出去㗎嘛，咁你咪流走，係咯冇 flow 冇 flow 一路停留咗喺嗰個缸度，你梗係睇得耐啦。啊。如果就等佢爆破啫，就唔好流到出去啊嘛，所以你我哋係睇耐啲。呢個位咯。呢個位啊？但係嗰邊冇嘢咧，點解先入呢度？點樣整個爆破？係喎。嗱，你啱將個機校細咗係嘛？唔係你而家開咗，唔係開咗機點解呢個咩毛啊？而且你轉咗咩毛啊？下毛你都唔係。contrast 啊嘛，係嘛 menu，唉 DCM，跟住嗰個下 CHE off 咗啊！下邊。係啦。咁即係 AMI 都係大啲。喂，但係呢個好似冇乜作用。睇先，呢個先，點解鬼先？轉翻要嗰個，用翻 setting，個 setting 咧轉咗 pro 冇 setting 咗㗎，轉啦，轉 pro。走咯。呢個未安嘛 ？EDM 安咗。但係下模你冇做嘅。冇喎呢個。CHE 係咪要 off 咗佢啊？唔係啊，6412唔得嘅，6416就得啦。唔係啊，你個 pop 啊？邊個？呢個？呢個 off 咗佢。啲 pop 唔可以，6414唔6412唔得嘅。你而家係用呢個542唔得㗎，542得，542可以做到CHE嘅。嗱，你睇做唔到咯。CHE頭先睇。而家0.08啦。CHE 頭先546啊嘛。唔係546，541。541着唔到嗰個 CHE 嘅。呢個而家再轉翻個 comment 咧，轉翻個 comment 咧。即係嗰個係今日着咗咯。T 蘇下 monitor 係 off 㗎。跟住下 monitor 着翻佢。嗱，今日着咗咯。係啦 ，OK。佢 CHE 呢個 CHE 而家0.0幾差唔多啦，嗰個。0.1就係呢個。0.1。差0.03，差啲咁啲啫。但係呢個唔得喎。佢有邊係白㗎嘛？6個咩喎？太深太淺係嘛？太深啦。 6喎，而家6喎 ，range 啊 range 嗰度。而家用緊咩色啊？應該用 high beams。係嗰個 high beams。B。啱啊。同埋呢個 high beam。係啊，呢個。但係嗰個好似冇乜用喎。你哋嗰次試係咁㗎？嗰次冇咁光，點解呢邊好似冇乜？但係今次係冇乜 image，冇乜留意大嗰個，嗰次好似一個圖咯，兩個。睇翻先，仲喺度喎。呢邊喺度，呢個幾深啊？5個 cm。哇！你哋有冇做過啊？CHE 有冇做過？CHE未做過。未做過。low MI 嗰啲做多啦。即係嗰啲嗰啲係最 common 啦。而家我哋揀 low 咯 ，contrast low MI 咯。我哋依個 MI 就0.07，嗰個0.7。
個零件一嚿。 MI 有冇得教啊？呢個睇睇個，睇睇個表嘅 menu 裏邊個 MI 咧冇教嘅。好似應該冇得教喎，你好似 set 個 setting 跟住就教機又話好驚，唔係就轉翻個 Linux 啊，Linux，轉翻個 Linux 啊。多少少。咧 ，MI 勁。大家呢個冇開到 CHE 用，已經開咗啦。 yes 冇啊，唔我開唔到啦。 CHE on 有，但係嗰個 TG 就 off 咗。CHE 有安到咩？好似冇安到喎，grey咗嗰啲顏色。CHE 藍又 grey 咗好多。我再打一次咧，佢過咗。試下先。我用啲相機打啦。有呢個有呢個。咁寫意嘅話，個 grey 就冇色。仲有咩？有抽嘅。仲冇一隻衫唔爆啊嘛，係咪？睇到枕頭啦。咩啊？嗱，呢有血管啦嚇，睇到啦。流緊落去。依邊好似依個呢年就 OK 啦。呢年真係轉波。0.11 0.04。嗰個呢？轉 menu。呢苗好啲喎。CHE on。CHE image 唔有。呢個有咯，而家又有咯，有咩唔使？唔使，我嗰個好 coarse 喎，呢個 magnification 大得滯。唔係，冇喐。高能色低啲。你試下個 menu flashing 嗰度，試下撳一撳落嚟。Menu flash。仲勁。打爆佢。flash 嘅啫喎。係啊。可唔可以 store freeze 咗編一張出嚟先？問個點搞？哎呀，頂住我啲錢。That's good. 上面 CG2 咧，啲 CG 冇錯。冇喎，好似唔講喎。就仲有啲打嘅嗰先。但係你頭先撳咗佢係好啲喎，跟住唔過。Brushing？唔係啊，呢邊好似撳咗係T 嗰個TG 係 off 㗎嘛？係咪啊？TG 一定要 off 㗎嘛？TG off 係啊。但係佢嗰個溫人出有冇分別啊？
但我係幾耐打？6個鐘頭內都我一齊打睇下。打嗰陣時都冇。嗱呢度有啊，睇到未？有方程圖，睇到未？呢啲咁啊。係啊。如果唔用個 monitor mode，睇先，熄咗個 DDM 睇下。啊，呢個係啦。嗱，咪有咯。用呢個睇翻嚟可能好啲。係咯，係咪呢個係安全一個圖？係一個圖就好啲。咪有咯，睇到未啊？係咯，有啊。不過係咪理想咧？點知啊，真係，好似呢邊靚啲就係唔知。唔係用支 Linear 咧睇就靚啲，即係用支 Converse 咧就個 Converse。揸住先，呢啲嘢係啊，轉呢啲嘢你嗰邊先，阿碌卡轉咗先，阿碌卡，轉呢啲嘢啊。呢個應該好啲喎，DDM off 好啲喎，睇下。安咗，安咗就兩隻，唔安就一隻。嗱，而家安咗佢，安咗DDM off 咗，整個先深入啲，呢度。咦？而家冇晒。Menu flash 嗰陣時有少少。係咪加呢一個打爆晒佢，跟住冇咗啦。喂，其實佢 menu flash 係咩意思啊？將個 MI 整高佢，你再試撳一次啊！嗱，係喎，即係 flash 咗佢打爆晒佢咯，就冇啦。但係我哋睇唔到嗰個另外個 stage 黑色嗰個 stage 睇唔到，因為冇得帶走，我哋睇到光。你部機去邊啊，坤？你部機去邊啊？嚇？擺喺度咪得咯。你哋聽日先送去啊嘛，係咪啊？係啊，唔係啊，你聽日先喺呢度拎落去咪得咯。你聽日你喺呢一度拎落去咪得咯，啲機全部睇都喺晒呢度啊。包機㗎嘛。哦，包機你拎上嚟包咪得咯。而家嗱，我打爆晒呢兩冇嘢。呢個最後嘢。唔知會唔會用㗎？但係你聽日幾點鐘用？聽日幾點鐘攞去啊？聽日幾點鐘攞去？9點幾過去啊？係啊。嗰個 A 6唔用㗎係嘛？唔係，行低。你攞咗嗰部先啦，但係記得要帶齊 plug 喎。呢個都有 flash 㗎，係啦。Alternate。flash 呢樣ALTANT alternate flash 上邊嗰隻咁。有呢個。唔係上邊 flash 上邊嗰隻。上邊呢個就。睇下咩 ？OK。啱啱調轉㗎嘛 ，flash 而家。依個下 mon 嚟，嗰邊就調轉，嗰邊下 mon 嚟啱啦。嗱，OK，講咗第二個位試一試先，呢啲位咧多啲水得唔得？嗱，呢度冇乜啦。走到邊度？再打唔落去啊！呢度。冇晒，打晒上嚟。
呢個就會好明白啦。好，轉 comment 睇嚟。而家未咩料？你咁咪你講即係講咩料先得？係跟住 CH 嗰個 CH 嗰個係嘅，講翻。呢個。唔使教個經對。哇！佢嗰嘢翻嚟咩話？到時個光都係差唔多嘅喎，如果你用呢支嘅話，係啊。咁你買嘢食？邊度？10月尾嗰個，嗰個我哋今年買。你哋原本都買嘅啦，係咪？今年都考慮。今年考慮，仲未考慮完啊？係啊，因為我哋咩啊嘛，諗住有個會又要擺啊嘛。哦。睇邊個會咧？即係獨佔先。因為我哋有 sponsor 啲嘢，但就我哋 sponsor 啲遮咯。但係呢個就而家冇乜啦，睇唔睇啊？呢樣睇唔到乜啦。簽嘅咩？係啊，示範紙。你試試啊，這樣子。因為當時嘅 MI 好低喎，睇到0.07。我哋轉一轉嗱，你阿 Jack 你試一試轉佢嗰個揀 Pro 就轉 High MI 嗰個 Medium Contrast Medium M 係啦呢個，轉嚟睇下，佢點樣？呢度嗱，冇咗啦，差唔多。係啦，冇咁耐啦。少咗啲咯，轉翻啱嗰個靚啲。呢個 MI 幾多？呢個2.0嚟㗎，呢個0.2，原咗一個呢個差唔多咯，係咪？呢個啊0.2 MI 呢個嗰個0.19啊，佢哋轉翻個 low 嗰個咧，low 嗰個就啱嘅。你係應該 low MI 喎。係 low MI。係啊。佢以前可能貨咧嗰隻啊，我嗰時咪 email 咗俾你知 E 嗰隻咧。哦。佢哋香港冇得賣嚟嘅，咩 Son？你呢隻 Son View 啊嘛，佢嗰隻叫做 Son 咯。哦。咩 Light 啊 ？Contrast。你未做 Contrast。呢個 low 嘅係啦。仲有啲，但冇咗嗰個速度。但係呢個 MI 唔可以做呢啲。先，我試下先。好正，我哋試下睇呢個改路嘅買到，唔好意思啊。Contrast echo 2 echo 1呢個 echo 1 echo 2。呢啲係咪？Monitor level 啊。珠乾地色嘅分條出。
而 contract agent type 咧係咩嚟嘅咧？好寫試下呢個啦，喺可能。因為我識緊個分法。MI 唔係應該有喎？上次阿邊個話上低呢個係咩？MI 嗰度唔知幾我哋可以用 I 好似最飛萬能煙就已經。係啊，就係呢個。一模一樣。咁下次試一試揾到你，一定啱。唔係，我哋將嗰個呢樣改低啲就會起碼低。啱幾大0.19嘛0.19，我一改5值得0.15點2。嗱，我而家改咗嗰個咩 voltage 啊，OK， 再試一次。而家好犀利嘅，而家 contrast， 唔係，而家你做呢個0.4喎，啱同呢邊一樣，差啲喎，差半。啊，呢度可以夾低嘅。喺呢度夾低佢，好，再玩多次。以前咧，你一改咗Type A 嘅喎。Type A， 唔知係咪你嗰隻啊？而家真係。唔係，擠開住仲有0.5，搞埋呢個先。搞埋呢個先，搞埋呢個先。哎呀，唔好意思啊，好啦。佢冇啊，佢啦呢個。要用㗎，咪先我安全啲攞一個幫佢斟水嗰個吸啊，喂，你因住啊堆穿嗰啲咩啊？攞曬呢個先，攞曬佢啦。咁就得佢先，唔係有個嘢。點啊？冚埋一齊。有嘢冚住斟水嗰個嘢啦，唔係呢度都有斟水嘅。唔係有個冚，見到。要執翻自己個安全啲啊，係。有豬流感，唔係高峰期。你個手污糟嘅，新手物嚟㗎，未見㗎，暫時。有個 menu 嘅。而家可能我哋啲程式。佢好似開係0.1㗎嘛。係咪而家抽晒佢得㗎咯？抽晒呢個嚟㗎而家。喂，有啲嗰啲水唔使加水落去嘅，有啲。加水落去再打啲。唔使加油啊！唔使㗎啦。唔使㗎啦。哇！如果你哋買一支呢幾錢？880蚊。880蚊。啊！不過有送嘅。係。買10送1。係差唔多。買10送10啊！買10送10就冇啦。做唔到啦，買10送10就。係咯，佢哋好勁喎！你間廠全部差唔多已經做晒咁滯啦。你唔使做都有生意喎。你講呢隻藥？啊！我講你做 CD 啊嘛。我啲CD 藥。menu 都唔係啊，都有競爭嘅。menu DCH 啊，唔係你撳翻先 DCH 係，因為我呢度撳低咗個機嘅，熄翻個 timer 先 counter 就而家咧個機加高啲睇下點樣樣，唔得啊！入翻個 preset 度咧，將嗰個 monitor 嗰個係 set 入啦 set up 係 monitor 嗰度 set 再入去入 contrast 呢個入啦，撳 contrast
落去，係落到唔係攞一攞，未到 contrast。調翻 B 啊 contrast， 唔係啊個 monitor 嗰度我 set 佢好鬼低個機，所以就唔同呢個。contrast echo 上邊嗰個 FAM 下底喺呢度。個 monitor level 咧32%，35% 嘛，唔得啊。monitor level 唔係呢度，monitor level。再低。係 monitor level OK， 就50先啦，睇得唔得？而家係 Type A 嘅 agent contrast， 就咁咯 ，DCM CHE。真係低嘅，因為呢個好啲喎。呢度低咗啊，低個頭。你校翻正呢度先。你講呢個？係。其實我覺得呢個好似冇乜作用。monitor 嚟嘅呢個。佢睇有同冇嘅時候。但係呢一個成日都好似。用個 percent 校翻好嘅啫，個 percent 嚟㗎嘛。我知點解啦，30%得，校翻80%，啱啱100%，我知點解。得。呢個。係。就校翻。睇個 percent 唔得㗎，啱啱50%嘛，我哋教86%啦，似樣啲，係86% of 嗰個 harmonic 嘅 gain。咁應該低啲好啲。你哋睇下香港區喎，成個香港區你睇晒。呢個啊？香港九龍新界都係㗎啦。係啦。呢個啊？都有㗎。monitor level。但係你話講嗰次話你九龍嗰個唔關你事，講話淨係講華咯。淨係講話唔關你事。講華QE 啊啲人關事啦。哦。即係如果政府演就，其他差唔多大部分都係講咗啊，一定識咗係似樣啲啦。OK。呢個靚啲。接近到。但係呢個點 ？MI 校翻低0.4，啱啱而家 MI 嗰個低較低佢。呢度0.0幾啊，0.07，係差唔多咯。冇差相數。但係呢個點做 monitor 啊？monitor 嗰個點解咁低？呢個都好差喎，呢個英文。CHE 1 and 2有冇分別？唔係，1同2個 setting 個 page。嗰度。喺度 ，OK。有幾多？個 depth 嘅，個 depth 校翻咩？深啲啊！錢啊要邊有咁深㗎？5個 cm 度嘅 depth 校，15係 average。唔係你嗰個 frequency 校翻 high 啲嘛？唔係而家 high 咗咯。頭先係 penetration 而家先 high 嘛。得12喎而家。再低啲，咪再淺啲計。11。咁淺嘅啫。唔係喎，我見到佢成個 level 睇晒喎。打咗啦。唔靚啊！呢個太過。MI1都冇啊，較低嘅 MI 唔得。明白。打晒啦。Type 1咪仲衰咗，仲冇咁好喎。一係咪？教翻 Type B 試下。Type B 呢個。唔係 percent 嗰度。percent。
係邊 ？Contract agent 下面個角嗰度。B A 同 B 嗰個。唔知啊。你撳埋 X 都好，轉翻個 menu 改。MI 0.4啱，0.04啊，0.07喎，高少少得唔得啊？高咪打爛喎，low MI 嚟嘅已經。108啫嘛。佢哋頭先又話0.07嘅。係因為嗰邊嘛。呢個0.04。個 range 嚟㗎。咩 range？ depth 啊 depth 19啊唔得。5啊。要。好，得話啦。不過呢個好似放到台嗰陣。講一陣啫，嗱，就耐啲咯。係咪？佢哋上次睇到 range 嗰個係都好似嘅，好似應該等即係差唔多咁做下咯。係啊。佢係睇嗰個嗰啲新聞。開得字。都係好淺啊，好似啲長線係。佢唔係佢有個 lesion 環繞個 lesion 去嗰度嘅咩？譬如佢個 liver 喺嗰個 customer 嗰度。係啊，但係佢好淺㗎嘛，打揼咗即係揼咗少少上嚟咁就都 OK 嘅，而家就光少少。而家喐緊佢。係啊。但係你知 linear 依邊係 contrast 啊嘛，嗰邊 monitor 啊嘛，呢個調轉㗎嘛，係咪啊？所以依邊唔講有，依邊有。喺左手邊嗰就係 contrast。轉啲嘢佢口。熄咗啲 shot， 熄咗 release， 熄咗，得有，打翻機，有少少。係啊，你呢邊冇呢個 contrast。係啊，嗱你撳 flash 係啊，光晒咯。呢個斜光。係啊，個 monitor 嚟㗎嘛。呢個打爆㗎。但係喺呢邊咧，你撳嘅時候佢唔係一齊光嘅喎，淨係 contrast 嗰啲先光嘅喎。你改咗未啊？未改喎。改咯。係喎。仲有啲。而家係 low 喎，係啱啊 ，low 啱。仲有嘅，冇錯。少咗好多，真心呢個。我再打一次。1.2啊，個牙科先拋計得低。好似好辛苦。啊，呢個0.7都0.7。呢個唔會喎。冇晒啦，冇晒啦。再打。我開我知你。
開唔開啊？開啊！開得開。但係都估到係咩回事？因為佢攞部機嗰啲老嘅買件，就唔係好適合下到低嘅啫。呢個就啱咯，呢個就 OK。係都係 low MI 部機啲 low MI。係咯，low MI 先啱你嘅。low 啲 low 唔得嘅。low 嗰啲就唔係。又你把唔到嘅，因為我哋呢個咧，你見到任教咁先死啊！淨係 low 嘅啫。係啊，low MI 嘅。呢個開落嚟。因為佢主要嘅佢根本佢唔係佢而家你唔係打爆，即係冇爆嘅，佢維持得耐點解啫嘛。low MI 個原理就係佢一路維持到睇耐，要睇耐啫嘛。係咯。咁你已經睇到咪得咯？啱我撳咗 flash 就打爆晒佢。打爆晒佢啦，咁就係咯。如果即係其實佢你唔打爆，你喺度睇到。喂，做咩踩咗佢？你唔拆，要掹咗佢手。哦，咁就要打水。我想影病人啊嘛。哦。係咯。咁樣。因為你咁樣入咗咪睇唔到。入咗而家入咗唔得㗎。講做人，而家唔係人啦。你都要做呢黃掉出嚟㗎啦，出咗啦，出咗啦。算啦，有佢。咁我哋又開咗支水先，支水用晒嚟。誒睇到400。唔怕啦，污糟都唔怕。唔怕，怕豬啫。會死㗎喎。5 ml 係咪？5 ml 水。咦？但我呢度有啲舊喺度喎，怕咯，溝埋咧。唔怕啦，你。多少少唔怕嘅，其實5、6 ml都唔怕，因為佢流咗入邊咧，佢未必因為我哋冇，我哋呢度冇 circulation， 有個好處就係話，佢根本 keep 咗喺度。係啦，佢 keep 咗喺度。要睇耐啲，係咯。抵睇喎。睇睇，你慢慢研究，係啊。慢慢 study 就。因為啲血咧一走就冇㗎啦嘛。係啊。如果人哋嗰啲真佢都佢走都遺留到成3、4分3就向下低打。係啊。係啊，已經5號。係啊，打晒頭先，抽到先啊，抽就其實就抽嗰時點？係打幾多落去？即係打唔到，即係如果我打晒就嘥咁解啫，係咪？你個意思就係打晒落去根本你乾得滯添啦，唔需要乾。有啲有啲做心臟係0.12嘅咋。哇！咁少嘅啫。係啊，都睇得好清好靚㗎啦。因為佢血流多，佢話睇佢邊日睇佢塞，然後睇嗰個心臟嗰啲 stress 啊。心臟啲流點會睇住佢攞啱時間？你呢個化咁你幾？唔係，佢已經擺定喺度㗎啦，對住喺度，睇會睇到入㗎，睇到嗰啲腹部入，睇到入㗎。風出嚟嗰啲夠唔夠力啊？嗰啲血流啊咁就。佢冇卡拿嗰陣時好有用嘅，有卡拿咗之後就可以，呢啲卡拿越高越靚，差唔多。冇咗嗰個功能。佢好似用 Doppler 嚟㗎嘛，係嘛？唔都係用翻呢啲下血嘅。咦？佢上次話點打落去咧？佢係 Doppler 嚟。係啊，嗰本書仔講係用 Doppler 睇㗎。係啊，但係呢個可以用 Doppler，但係我哋如果係用 Doppler 睇咩度？但係我哋梗係唔係用 Doppler 睇，而最靚係用係。你用 Doppler 一點啫喎。啊。唔知佢用 Color Doppler 啊嘛？Color Doppler。Color Doppler 唔係我哋嘅最好嘅樣嘢嚟㗎，佢係可以睇 Color Doppler 嘅，最好就係真係用翻。佢做咗呢隻嘢，我哋間啱啱採用係啦，同佢 matching 嘅要，所以佢每一個 preset 咧，理論上應該一個 preset，佢呢個咧就係 high、low、medium 咁啦。佢有一個可以教。係啦，佢呢個就任你教，咁但係任佢教咧就衰啦，我哋有時唔知道咧。應該係邊個 range？係啦，佢呢個咧就即係教好咗。我翻嚟呢個教咗。係啊，呢個仲。所以呢個人睇得好啲嘅要。即係做 high。一般都係咁㗎，其實出邊好多機械機都係咁 set 晒落去，即係唔使教，唔使㗎啦嚇，佢撳撈撳。但係你個 instruction manual 好似冇寫幾多 MI 喎，有冇寫？有㗎，都有寫，有㗎有。佢就咁寫撈啫嘛。有㗎都有寫㗎，有寫㗎，有寫撈 MI 幾多㗎？不過我就我查唔到條出嚟先㗎，所以你自己試唔試啊？你試唔試一試？我嚟教機。抽0.25係啦，0.2。我哋講抽2.5。唔使攞心嘅，好似唔使針。唔使心。你套翻嗰條嚟。一陣間先用針，係一陣間先用針。其
其實真係人唔使用心㗎，佢已經打咗。係啊，佢有嗰啲飛機仔啦。佢有飛機仔喺度啊嘛。就對住唔係睇住呢度抽2.0，你都睇唔到啦。係啦係啦，2.5。2.5。誒，夠啦。你用咩科？你話俾我哋知啊！再試翻嚟睇下，嗱，呢啲開好晒先，將個 MI 咧就減咗佢0.6度啦，唔係咁睇喎，咁要咁樣睇喎，一定要打橫喎，跟住支針，係啊，唔係你睇唔到針咁遠，睇唔到支針，仲有呢個啦 ，distance。越濕嘅位越好，你睇呢啲針先。呢條最下啲啊，最下啲。就唔好一套一條打晒，打少少。係咯，打少少。要邊個針？睇唔到支針。我佢成片都白晒。佢咪光咯，係咪？打啦，盡量打。係冇嗰個爆啊4㗎。你冇 flash 就唔得，不過冇嗰個咁咩咯，啱啱嗰個就佢就冇咁易爆呢啲就係，以前嗰啲以前舊嗰啲就易爆，所以就睇得落。你轉嗰邊，你而家唔好打啦，唔使打啦，唔使掹佢係啦，轉嗰個打 jet， 得佢 ready。喐支針嘅，係。但係我覺得你好似打 T 恤入咗個品嘅，打呢啲。呢度明顯啲咯。嗱，有切貼啲，但係嗰個 bubble 係呢度係白咗啊嘛，如果白但係唔覺佢係爆下爆下咁樣。唔係喐下但係好微嘅爆啫嘛。你攞 flashing 嗰就爆犀利啊！呢邊係 monitor 嚟嘅，嗰邊係有嘅，所以佢就大個分別。唔係喎，點解其實我覺得點解呢個咁黑？咁高添。我覺得呢個唔係喎，如果你較驚咧，呢邊係唔會喐嘅喎。contra 邊應該唔喐佢呢邊，較緊呢邊喐嘅。點解咧？咪調翻轉佢。你較個機嚟睇下。邊個？較個機啊，較大個機。上咗呢個，呢個咧，嗰邊個？唔係喎 ，contrast 嗰個咩喎 ？video 係咪 video？呢個 video 嘅嘢。做切少少。係咯。呢度睇啦。我喺呢度。一切落去就已經煮。用後面，仲快，嗰個時間嗰個。嗰個咧，佢一喐咗個 setting 咧。
因為轉唔轉呢啲？啲水響。轉唔轉呢啲？呢啲揾下呢啲。呢啲容易啊。嗰個都唔好啊，係啊，唔開心。我教翻低先。你嗰個擊仲高啲啊，仲高啲咯。再打落去，打落去。係會浸啲。呢度係1、2、3。嗱呢個明顯咗，我見到呢個火得爆，喐係嘛？最高。但係你爆咗又唔好喎，其實佢哋唔想爆。係啊，先睇落啲。而家仲有。呢啲係睇得好明顯嘅。得有時間。即係做到嘅，不過真係要好小心。係咯。即係我哋個 setting 呢度咧，嗰個呢個 MI 要低。可能嗰次咧。嗰次就唔得。係啊，我哋根本冇諗到呢度嘅，你只係冚住晒，我哋根本埋唔到去。你啱啱舉上去又冇試過樣。即係我哋呢個就要 set 到好低先，情願低過好過高，慢慢上翻。因為你新機始終未接觸啲藥咧，唔知應該係點夾埋。打晒，咁即係而家有頭水，有頭水啦而家。即係其實就下一次舉上去咧，就知道你 set 好咗咧就。但係咧，就如果係用 linear 就個效果就好啲，但係即係用呢個 Corex，呢個 Corex 係啊，即係反而喺日本呢個人嗰隻仲冇咁好，冇咁好。但係可能我哋個 preset 要改。但係你擺位點用呢啲？改位改唔係個 preset 我哋改好少少就得，即係我哋再。佢喺個 fine tune 呢下個 preset 睇下得唔得？唔係，除非佢咧個位好，即係啱啱喺呢度咯。咁你打完又唔知有幾深咧？係啦，如果你喺旁邊呢位咧，你就要夾啲貼就冇啦。咁我攞兩個上一齊。唔係啊，而家就係呢部機淨係得呢支同埋呢支，即係佢呢支 T Pro 佢個位唔啱啊，即係擺正個面咧佢就得，咁棟喺度啊嘛。佢有時佢要攬住一個弧形嗰啲，變咗就你又做唔到啦。因為佢呢支 Pro 係咁樣翹住喺個杆依邊入到呢個底度得啊嘛。係啊，呢啲反而個位呢啲反而仲做到。呢個做到啊呢個，但係就可能我哋未教得到個 image wise 咯，再教好啲佢就得。係嗰套咯。有冇？講唔講時間？唔講，今日俾晒你哋㗎啦。多謝，真係。不過你哋識唔識睇腳㗎？脊骨上，脊骨啊？骨啊！嗱呢度。要開出身睇，你咩事先？你諗住痛？跑步傷咗。你聽聞呢個就對一邊痛嘅啫嘛。即係可以對一對佢，我哋因為呢個 X-ray 就冇嘅，咁就 ultrasound 就有，可以對一對睇啲 soft tissue 嗰度。係啦，soft tissue 啊。但係會唔會裏邊收頭上邊啊？緊要睇下啫嘛，唔使打藥，可以打啲 contrast 試下嘅。唔到嗰度喎。我知。睇心臟，我睇下心臟啦。講少啲啊。心臟可以睇啊，真係可以睇啊。係啊。邊度？但手咪咧嗰度。呢度可以。淨係唔好打入條，淨係攞個 image 搞一搞先。呢
哇！你哋咁樣一年可以賣幾多？而家唔係去太多，就好似有幾間政府醫院咧，心臟嗰度咧都陸續搞，有幾間。而家仲邊隻啊？如果係 MRI 等先啊，用 comment 嗰啲教嗰啲嗰啲係 contrast 嗰啲嗰啲MRI 啊，MRI 係多，係 MRI 單做得犀利啲。佢一人都唔係好多。真係唔知點解會咁做，即係 CT 嗰啲 contrast 真係倒水咁嘅，唔知點解。可能就係賣呢啲，淨係 CT 都未好賣。係啊 ，CT 真係幾犀利，即係彩到倒水咁嘅，真係唔知點解嘅啫。佢唔係佢係人都用已經夠。因為佢一定要落 contrast 先睇到㗎嘛。都唔一定㗎，唔知點解佢哋用咁多㗎。出邊係政府先。私家同政府都用倒水。因為出邊去照一個係第一個唔使錢，第二個加 contrast 要錢。哦。咁你個病人你同個病人講㗎嘛，即係可能睇得多啲喎，咁你制唔制啊？咁你瞓咗喺度都唔制咩？contrast 起碼多成幾千蚊㗎喎。但我哋唔係買好貴啫嘛，幾百蚊支啊，啫嘛都係。但係做一做啊，真係賺好多。又唔使去做嘅，嗰啲係一化做啫嘛。個 death 教咗，就你擺唔好打住，唔好淨係擺喺呢邊。我知，整明啫。得。得。俾個 image 先啦。夠你哋啲一層大咩？我哋但係嗰啲 IDS 嘅唔係我哋。係咪？哦，你我哋唔係屬於 IDS 嘅，我哋租 IDS 嘅啫。哦。係啊，我哋租間房嘅啫。但係 IDS 同你出晒貨乜都做晒喎。但係幫我哋做螺絲嗰啲問題。但係你哋係直屬瑞士公司嚟嘅。意大利。意大利就上海管我哋。上海。意大利咁成日去意大利 training 咯，係咪？要得唔得？好多年咯，唔使咯，嗰啲廿幾年。意大利邊度？意大利米蘭。哇！正啦！而家好似轉咗個 platform，個 manufacture。你哋係邊間啊？巴古啊？巴古啊，巴古係啦，出晒名啦。做 contrast 啦，我哋即係 real line marketing 都係。嗱呢個 image OK 喎。佢 OK 啦，唔係我教咗先，係咯。嗱，我初期幾鬼渣。英明純熟啊。係咯。M1.6。唔係呢個唔係㗎，呢個係 B mode 嚟嘅，即係普通 standard 嘅 image 嚟嘅。呢個係咩嚟㗎嘛？呢個唔落呢個咧，唔落呢個就差啲。啊，唔落呢個即刻俾 MI 低，即係要千祈唔好做呢個下摩嚟 energy 都已經打爆晒。呢個啊嘛，係啊，係啊，呢個唔落得㗎。但係如果唔係落咗你啊嘛，睇咗先，跟住要做 contrast 未打之前熄咗佢，係啦，咁就0.06喎，而家又，因為你撳咗 CG 佢自己 off 咗㗎，係咯，跟住就0.06 frame rate 就 low，咁呢個咧，呢個同我哋夠。而家就啱喎，0.06啱喎，同埋 Eric。今日 Eric 啊嘛，係啊，我哋去唔到㗎啦，你哋去唔去啊？你哋一陣晏啲去咯。Eric 啊，送啊 Eric。哦，同 Eric 食飯。我同姐姐。嗱，依家依個咧，依個可以教喎，得唔得？依個 monitor 咯，仲可以教。OK。咦？頭先好光，其實係校緊低佢係嘛？係咯 ，monitor 呢個 percentage 呢度可以教㗎。得。我哋呢度啊，
白嘅。呢度打開用片我哋出嚟做。哦，有 view 睇下啦，睇好啦，你唔好睇下，我諗睇下中落去喎。中落去啊！因為啲窗係咁樣開㗎。呢度係理論上啊，永無遮擋嘅理論，除非再填海嘅。啊，你得閒望下出邊啊，望天的人，望海的日子。休息下隻眼啊。所以老細咪坐呢度咯。你望出嚟一片大海，而家應該好啲。以前我哋曾經即係搬過 office 啊，搬過去 Costco 嗰邊。啊 Costco 啊，係啊 Costco 咪仲正。中遠啊，係啊，如果係嗰陣時30幾樓做，我哋有唔知19嗰陣時。啲以前係佢大窗係佢買咗啊嘛，先係嘛？大窗唔係咁嘅，就我哋咧就同另外一間廠就combine咗，咁一齊搬咗上去，咁都唔使冇1年到都唔夠，咁啊拆翻開，咁將我哋又搬翻去沙田，咁所以我哋都有即係有翻有過嚟嗰度翻個工㗎啦就。喺尖沙咀。所以話永樂街咧，聽到話永樂街我就，我知啦，但係唔係咁長，一路行要行越遠。哦，你喺嗰邊出你打咩車？地鐵喺上環咯，地鐵。地鐵行錯咗嗰邊出口，有兩個啊嘛，喺依邊西港城嘅出口就。我唔理啊，睇永樂街啦嘛，點知永樂街上我就直行永樂街啦嘛。咁啊大件事。咁諗住哇咁長喎永樂街原來真係。係咯，因為我以前都係永樂街出口啊嘛，喺嗰邊。西咗呢個先啦，不如係咪？西咗呢個先就。個壓着喎，冇咁你你唔係吸熱咗一個心。係啦，我死work 大佬係最緊要我佢嗰個我呢段我有。係啊。direction。哇！但係火炭近邊啊？唔係火炭，小瀝源。小瀝源。呢個濱景。好多啊！好多人，好多公司喺嗰度啊。唔係又唔係火炭。唔係火炭。火炭另外一邊嘅。碧湖對面。係就係嗰度，係咯。嗰度有好多㗎。嗰度出嚟都幾多公司㗎。好多公司。好多 medical 添啊。有㗎。係啊，好多 medical。嗰度有個咩㗎嘛？火車站嗰度。哦，小瀝源嗰度啊。因為阿 Danny 佢哋約咗阿 Alex。得。睇先，我要搞落個結果先。小瀝源你即係巴士嘅啫喎，跟住有個火車站。火車站就喺嗰個邊區西鐵嗰得啦，你開始做未？係咪先？嗱，我而家嚟到呢度啦，呢個步驟熄咗呢個先，就開埋呢一個，就跟住 switch off 安咗佢，咁就兩邊有啦。石湖站。哦，係啊，就呢邊仲有機湖淡江。邊個？呢邊我搞。啊！呢個搞咗先嚟。MI 0.0。得。得。打落去喎。你睇呢啲針先啦，你個大 measure 有冇錯先？有冇啲公司先？針咧？打0.5打2.5，打少少好咯喎，唔好打晒喎。啲針未見到啊！呢隻啦，係啦呢個。打未啊？打幾多？打少少，你打睇到㗎？打緊未啊？打緊。睇唔到嘅。打緊嘅喎。收要先至打。先都有喎。之前吸。
花係用幾驗嗰支針咯，驗嗰支針唔係大力啲，可能實時嗰個標誌，focus 係偏低嘅，唔係佢唔可以太高，佢一定要低，如果唔係咧打爆。佢個MI 要低，我反而就高過。係啊係啊。focus 應該再低低，可以低，係睇咗。你睇咗啲針先。唔知啊。唔係你睇佢針頭嗰度係咩？你可以打深啲。你哋打到盡㗎咯喎！咩打算啊？打盡㗎咯已經啊！好啦，冇晒。盡啦，啊！有啲針未睇到，未打㗎嘛你覺得？未打。係咯，打晒㗎咯喎，打盡晒㗎咯喎。係攞唔正係呢個，因為嗰條咧，定係呢度啊？放出嚟啊！一下咧。有11咯，11。放翻前心係，因為少啲人。係啊，少啲。少啲。調轉。因為你太大又睇唔清楚喎。呢個啊？而家幾多？100得唔得？佢會搞幾耐？幾時啫？都係人哋約咗。唔係，如果你真係仲有好快嘅，咪就 O K。但係你諗住我陣間仲會再玩嘅，咁你就俾人哋去食飯先啦嘛。打埋。出嚟你打晒咯。我冇打晒啊。打咗。開咗嗰啲個先。定係搖得唔夠啊？冇搖到啊？有冇搖到咧？應該有㗎啦，應該有。有，頭先我都例牌都搖一搖先嘅。應該有。但冇咯，打晒咯啲出。係冇頭先明顯喎。啊！呢張嘅呢個睇到喎呢個。真啊嘛？係啊。但冇藥，冇藥。哦，有啦。你打緊係嘛？係啊，打緊。呢度。其實我哋覺得咧，應該就係打嗰個 Vaso。OK，我轉翻嗰個機啊。係，好靚喎！頭先嗰個。係咯。啊。點得啊？嗰啲 program。喺呢度啊。熄咗佢先。唔係，熄咗佢再影嗰時先去再嚟。即係 stop。佢應該夾翻高啲。101.6唔啱啊！我見下。
你再打。唔係，因為 Type A 係 Type B 嚟嘅。A B 啦。頭先 B 啊，最撚尾好似。有冇 save 嘅？我 save 咗啲。即係你要上啲唔咩啫？我再用埋佢嗰邊嘅，轉嗰邊嚟啊！可唔可以盡量攞呢一個？你將嗰個咩上交升到最高好似升到最咩㗎啦？唔係應該高翻啲，我諗你將個亞哥星係。好似係1定係1.3，好大1.3。唔係，其實有啲咩問題，再問下10間嘅寫低問下10間。唔係10間嘢。唔係，問下10間嘢。嗱，呢度應該有。再打啲打埋啦，打埋呢度。如果試得唔知我哋做咁樣，再攞個試。再攞過嚟。你又攞多2樽㗎？我而家仲有一樽。我仲有一樽。仲有一樽喺度。呢度有啲，全部你打咗即係。因為你啲藥咧，人哋都唔要，跟住人哋收貨要用。唔係用嚟用，我嚟換啫嘛，我咁樣我嚟換翻。哦，換。我嚟換翻，如果佢賣晒，即係用晒。用晒。一路用到，因為我啲期唔係太長得，由出廠都係2年啫嘛。係咯係咯。唔好擺下都得翻擺下一陣間。咁所以我哋都包住，睇翻呢個上先。好似呢個睇又好似明顯，頭先嘅injection嗰時係好明顯。咩啊？上嗰啲本身睇到未啊？唔係個頂，係你手指嗰度咧，再上邊。嗱，呢度都睇到啲，係呢度先睇到啊嘛。都喺度。先啲喎。阿爹嚟飛水過嚟。喺度有啊，我喺度有㗎，話先。咁呢支支服呢個加成高唔得，兩個都唔得。係咯，嗰邊咧啱依邊咁嚟咯。你將嗰個再試下將嗰個 cost 較高少少。本來係幾多㗎？記唔記得？本來係1點幾。我記得實梯講過0.1，唔可以大過0.13。我記得就係1.3。喺度有啲咯，低翻去，低翻去。最好係0.1開始啊嘛。呢度咯，係咪有少少？到呢度。冇嘢咯，冇得打咯。唔係，係咯冇。
咗應該都係要搞埋呢一個好得，即係而家最主要係緊呢個搞呢個係咯，即係要 set 一個 preset for 你嗰個嘢，就一懟落去就係。係啊 set 晒啦，名都係有草。唔係我哋到時候拎兩支去 Converse 一支 Linear 咯，已經即係如果真係嗰支 Converse 唔得睇得到嘅，但係初初睇到嘅，後尾我哋搞咗一輪之後，反而啱啱即係呢一支今次睇唔到咯，就冇咁靚啦，係啦，冇啱啱咁正啦。哦，第一次嗰一支就好正嘅，點解咧？第一次所謂第一次係邊支啊？即係篤嗰個位。呢支啊，我第一支啊，錄要影一張先得，我出咗翻嚟嗰先，我先做唔晒。係咯。我打到好少啫，打少少。打到時間好短。你冇單除，因為可能唔係，但係佢呢個好短喎。係咯。即係斬一下，stop 咗佢 ，stop 咁樣先。有時間。用飛着。錄一錄嘅。喺呢個位嚟，但好似唔係乜，唔係化啫嘛。係咯，嗰個化一聲冇咗咯。係啊，但係唔應該化一聲冇喎。佢化咗好耐㗎都。應該係啊，唔知呢度就得化，陣間就冇咗。點解咁嘅？呢個就唔係喎，呢個之後仲喺度。嗱呢個仲喺度，佢呢個仲有喎應該。邊嘢 ？stop 咗啦。唔係你轉咗 KT 嗰個嘅？唔知一直都算 KT 嘅有時。唔係，唔係呢支Linear啫嘛。係咯，轉咗佢 contrast 嗰個 preset 係啊，係啊，係啦，跟住熄咗 EHD， 係撳 DCM， 開大機，打得高啲先。冇喐嘅。應該好似係咁樣樣喎，你見到啫。嚇？咁薄真係唔係好識。嗱呢啲咁啊嘛。我淨係見到你咧就一光咁一路慢慢睇嘅，即係好似頭先咁樣，我有就咁樣出嚟應該係個效果。光。呢個就係光已經冇咗咯。做出嚟效果咁。係咯。喺圖出嚟效果。呢個 FM 啲全似喐係啦，出效果咁啫嘛，好似佢咁樣光咁樣啫嘛。呢個就近似咯，呢個就唔似。你真係 high end 機先。而家做埋啲劑佢打埋就算啦。再唔係 comment 再試一次啊！
啊，係啊。嗱，一用唔係用 KT 喎，轉 Progress 小心啲，我用呢個啊，用呢個 Converse。嗱，一轉 Converse 佢轉 KT 嘅。係啊，因為你嗰個係啊，會拎咗 Converse 嗰個時候先。CG 冇咁。唔係，你唔識CG 咁最前，唔係 CG 喎。係，跟住就放大佢。focus。唔係放大個 depth。focus 向上。唔使佢自己上，去到5度啦。5啊？係啊。同埋咧，個 penetration 試唔試教咗佢咩？佢一個月，你將個 penetration 教到佢 standard。係啊。而家呢個10。未打咗。未有光。打咗。喺邊度？唔知啊。今次冇明，頭先有聽到。頭先睇你住做緊兩時間，而家冇。邊度？嗰度？轉 KT 嗰個咧，轉變色 KT 嗰個色嘅先㗎。轉 KT 顏色㗎。record 色。KT up。3分鐘。12咯。有啦。佢就唔喐啦，跟住就睇咁，但係佢係我嗰個要喐咁嘅感覺。即係佢唔係喺度，好似冇立到。
係咯，本來就佢存咗喺度㗎啦，黑色個笪啊嘛。呢笪啊，係咯，咁都正常嘅，佢都冇講嘅。我跟住我轉揸時睇下。即係揸時鬆嘅。喂。左邊嗰個。佢話冇啊，好似斬下斬下。我 flash 一次嘅。如果 flash 發咗咯。佢 flash 咗之後啲嘢細咗喎。係啊，有少少睇落去冇喎。細到呢個細細。係咯，細到仲有啲咁多嘅，仲有。我都好明。你而家打緊落嚟？冇。佢而家儲翻落去咯。哦，儲翻落去。唔係佢一來佢呢支幅同頭先睇唔同咯。佢好明，呢個明顯好多。呢嘢做咗啲乜嘢出嚟嘅明顯。我轉翻呢嘢。呢嘢啊？你用翻 KT 嗰隻。係啊。試下。嗰個誒演到係。你都有啲啊？係咪？你 flash 嘅？有啲冇轉變，少咗。有啲喐，有啲喐。flash 嘅 screen 又少咗啦。左邊嗰啲睇見咗，即係白冇咁多。支幅唔係一比兩支其實睇到，但係就嗰支就冇呢樣咁。喂，不如博913仲差啲多少少。係啊，但係試下。有咩？熄咗個 video 先。